仔已經走壞，微微笑滿足愉快，多麼的乖，從前瘋癲小孩變得乖乖。周樂敏小姐，你成日問我愛唔愛你，點解會鍾意你？可能我之前答得唔夠肯定，俾唔到信心你。今日我想喺你班好姊妹同埋屋企人面前，再重新講一次。我覺得人生好似一本故事書，好開心遇到你，因為有你嘅出現，令到故事充滿色彩。由我嘅故事變成我們的故事，每一個段落都係我哋寶貴嘅回憶。可能會遇到好多感嘆號或者問號，不過我都好期待新嘅一日，因為身邊有你。我看到愛情洪流，要把這天空遮蓋，親一親趕走苦惱，換困悲哀。看見世界同神采，翻起了1000種粉紅為你接通，就讓春風吹送，吹到面紅，愛到不懂形容，卻換了畫風。多謝你一路以嚟都做我嘅好朋友啦，聽我講心事啦，但你都會無微不至咁關心我。周志成，我好感恩可以遇到你。唔知點解呢，喺我第一次遇到你嘅時候呢，就覺得你係嗰位對嘅人啦。雖然呢好似好老土啦，但係呢，你俾到我有一份人哋俾唔到嘅真摯啦、穩重啦、安心嘅感覺俾我。同你一齊呢，好舒服嘅，可以肆無忌憚咁樣做返自己。以後嘅路呢，我會緊緊咁樣捉緊你。無論將來去到邊度，我哋嘅心都唔會變。我愛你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周志成願意你周樂敏為我合法妻子，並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、富貴貧窮，我永遠都愛慕你、尊重你，終身不移。終身不移。